頭先咧就差唔多1個鐘裏邊，我做咗幾個療程。首先做一個頭皮淨化嘅療程啦，跟住做一個中藥嘅外敷，跟住做一個 DNI 嘅生髮療程。佢就將啲精華素啊 DNI 嗰個療程咧，就好似用啲針打落你嘅頭皮。我初咧就好驚痛嘅，以為咁原來佢係落咗0.8mm 落個頭皮度，咁多刺痛。咁啊做落去最主要咧就係譬如 M 字額位啊，驚有脫髮地方嘅，例如地中海位嗰啲。咁啊做完之後咧就再洗翻個頭，哇！我而家覺得好清爽，同埋咧個頭皮好鞏固啊，咁啲頭瘡亦都唔痛，嗰個感覺好清爽。咁希望我繼續會做落去咧，令到個頭髮咧唔會再有任何脫髮嘅狀況，繼續好豐盈、好清爽、好靚仔咁見人啦。